牛肉麵咧，相信大家都食得多啊！真係攞牛肉做出嚟嘅牛肉麵，係咪真係第一次食咧？過嚟西關啊，食一間咧粉絲推薦嘅和牛嚟嘅 ，Let's go！ 裝修咧，成條街都格外唔同啲嘅，犀利啊！依家咁高卡士食和牛都要等位啊！終於到我哋啦，2樓啊！睇落呢度裝修真係好靚，一坐低咧，感覺呢個氛圍感咧係好適合食烤肉嘅。第一次見呢個爐咧係實打實啊，石頭做嘅，熱辣辣嘅仲。基本睇落呢個菜單咧好多都係我冇食過嘅，平時牛肉麵食得多啦，攞牛肉整成嘅牛肉麵咧，呢個我真係好想試下。你好先生，呢個係你哋嘅特選和牛平板肉，呢個係你嘅後切燥凍牛舌。成台和牛啊，真係忍唔住嚟個特寫啊！吞慢和牛，一塊餅乾，一塊和牛，溝少少洋葱絲，加少少魚子醬落去。試下呢度比較特色呢個吞慢和牛啊！我覺得真係好好食啊！和牛嗰個油脂啊真係好香啊，忍唔住嗱嗱聲整多塊。洋葱絲要俾多啲，魚子唔怕腥嘅咧都要俾。厚切牛翼板幾鬼厚身，真係呢個和牛花紋好靚啊！呢個牛翼板靚啊，烤七成熟嘅，裡面仲係咧鮮嫩多汁啊！試下佢呢個原汁原味，一啖落去咧係識爆汁嘅。食完烤肉啊，試下呢個真係牛肉嘅牛肉麵啊！佢呢個熟度咧，我就話都生勾勾咁樣。哦 ，OK 啦。加埋啲萵筍絲落去，呢度食飯主打一個儀式感滿滿啊！牛肉麵咧，相信大家都食得多啊！真係攞牛肉做出嚟嘅牛肉麵，係咪真係第一次食咧？啱啱服務員話咧，睇落呢個似唔似檸檬茶？好多人以為咧就咁飲，其實咧係點牛肉麵配住一齊食嘅，趁凍食啊！真係攞牛肉做出嚟嘅牛肉麵啊！專登整成5成熟，好嫩滑嘅。試下呢個月花和牛飯 A5 級別㗎係嘛？真係睇落好靚。依家幾廿蚊可以食和牛啦咩？烤呢個 A5 和牛，5成熟啊，刺身級別嘅 A5 和牛，煙火切滿嘛，搭配一個無菌蛋破菌和牛飯，我覺得飯都係其次啊，主要就係上面呢塊鋪滿蛋液嘅 A5 和牛啊，口感超軟滑，好香嗰個炭火味。爆珠燥凍牛舌啊！試下呢個口感啊！好聽我依家烤到好熟手喎，其實我喺屋企唔煮飯。覺得佢真係好好玩，好搞笑啊！一路烤一路講爛嘅，呢個要趁凍食，如果唔係，哎呀，好快溶晒啊！熟嘅咁樣，係啦。爆珠啊，其實係酸酸地嘅，本身就好中意牛脷嗰種口感，又軟熟啦，又嫩滑。最尾再試下呢個低溫慢煮嘅半熟和牛啊 ，A5 級別嘅，上面白色呢啲係甜蝦嚟嘅，攪勻嘅蛋佢，咁樣食起嚟好滑。紫菜夾住嚟食，係嘅，一啖到啦。你嚟擘大個嘴嘴，過味嘛？過味，特別好食添啊！呢個半熟牛肉真係好食啊，有少少甜蝦嗰種糯嘅口感啊，完全唔覺得咧喺度食緊嗰個生牛肉咁樣。儀式感滿滿嘅和牛大餐啊！呢度嘅菜式係好多都係我未食過嘅，同埋咧呢度嘅店員真係好好玩嘅。如果你哋知道廣州仲有啲咩好食嘅咧，評論區同我講。再見，留住我數。